Hello， 大家好，我係 Mavis 雞蛋妹。我個 BB 出世啦，咁就係佢哋啦。之前有睇我 IG 嘅觀眾可能都知，大概喺1年前咧，我就開始進行一個自組 keyboard 嘅 commission project 啦。咁就同一個自組 keyboard 嘅品牌 Senga 合作，喺佢哋某一款嘅 keyboard 上面做一啲客製化嘅 design。咁即係類似 Samsung 幫我做一個雞蛋妹版本嘅手機，可能係彩色，然後有黑名嘅 S22 Ultra。咁喺呢一條片咧，就會同大家開箱，然後砌呢啲嘅 keyboard 啦。咁最後都會睇睇呢1年成個製作過程嘅記錄。咁而家就即刻開始啦。我哋總共就做咗3款嘅 keyboard，咁3款嘅配色啦，圖案都係重新設計過嘅，咁所以我都係好期待。我哋而家就開箱啦。呢一隻就係灰藍色嘅版本，我哋 total 就做咗31隻，好期待啊！我都咁首先咧，一打開就係卡仔同埋配件先。咁隻嘅卡啦，就有張佢嘅出世紙啊，即係一個嘅證書。咁呢個證書我哋都重新做過 design 嘅。我嘅編號就係00號。然之後就布啦，同埋一個酒精嘅棉片。keyboard 嘅實物啦。好靚啊！咁喺度，我手有少少，要好好咁拎住。灰藍色嘅外殼啦，咁後邊咧就係佢嘅 V 同埋佢嘅框啦。咁 V 咧就係用咗普通不鏽鋼做嘅，隔離個框咧都係用咗不鏽鋼啦。咁不過就係拋光嘅不鏽鋼做。咁而成個外殼咧就係 aluminium，佢嗰個藍色咧係有少少灰藍咁，所以睇上去咧係成件事勁高級。為咗開箱順利啲，我決定除咗我嘅飾物先，有啲太驚。好，之後就開呢個 Ocelot 啦。好靚啦！好，我已經睇到配色係一樣噶啦。不過佢下邊嘅 V 咧就係做咗 Blast， 係一個迷你版本，其實都好靚。顏色咁樣睇就一模一樣嘅，入邊有個簽名。後邊嘅圖案就係咁啦。第二款就係灰紫色啦，咁呢一個我哋就 total 做咗24隻。好，開上咁一樣啦，都係一堆嘅配件，咁我就唔再開俾大家睇啦。好少女啊！咁喺前邊咧就係做咗灰紫色，佢喺唔同嘅光照射底下咧，感覺上灰同埋紫嘅比例會有少少唔同。佢喺光嘅照射底下，個紫色就會明顯啲。如果唔係平時睇就應該係灰少少嘅。咁而後邊咧呢一個就用咗 Blast 啦，即係黃銅啦。隔離呢一個咧都係用咗 aluminium 嘅金色，然後配銀色，再配紫色嘅感覺啦，就係另一種 feel。好開心啊！都係同樣配色嘅。好正啊，的色啊！咁我就俾啲 Photoshop 大家睇啦。而最後一款咧就係特別版啦，咁就係呢一隻嘅黑色。哇！黑色好型啊！哇，超靚，真係超靚。好，俾大家睇下。咁同樣佢哋嘅外殼都係做咗 aluminium 啦，不過佢嘅框同埋佢嘅 V 咧就有少少唔同。框都係用咗不鏽鋼嘅拋光材質，而入邊嘅 V 咧做咗一個 PVD 嘅電鍍，咁先至可以見到係黑色嘅霧面材質。哇！成件事超級型。呢一個咧就係佢嘅 Ocelot 啦。咁不過佢後邊嘅 V 咧就有啲唔同，佢就係做咗曲牌，咁所以隻色咧就會再橙銅啲嘅感覺。
好，就嚟到砌 keyboard 嘅時間啦。咁之前有條片咧就講過點樣由頭砌 keyboard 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去睇睇。喺呢條片咧就唔會詳細講教學，我哋就講一講我哋嘅組合先啦。咁軸同埋定位板咧，我哋都準備咗3款嘅。咁藍色咧就係砌呢個 ink 再配 carbon fibre 嘅版本。咁紫色咧，我哋就準備咗一隻 Tactile 嘅軸，咁就係 Syncros 再配 Blast 嘅定位板。咁而黑色咧就準備咗 Cherry Black 啦，再配 Aluminium 嘅定位板。而 PCB 咧3款都係一樣嘅，咁不過呢一個都係Unicorn 新嘅 PCB 啦，係 R2.2咧都有機會用呢一塊嘅。咁我哋而家就砌晒佢哋先啦。首先就用 Carbon Fibre 嘅定位板，再加 Ink 軸嘅組合。所有嘅軸咧都已經 loop 晒。如果大家想睇翻教學，就可以睇之前嘅片啦，又或者我喺下邊都會 share 其他人嘅教學片。想知點 loop 軸咧，就可以去睇下啦。之後就係 Blast 嘅定位板，再加 Syncros 軸。完成晒就係咁樣啦。而家3塊咧都上晒啲軸啦，咁不過因為佢哋都要焊啦，咁就唔係 hot swap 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焊咗先啦。焊完之後，將內膽裝返上隻波嗰度。每一個牌子嘅波安裝嘅方法都會有少少出入嘅。咁呢3隻呢，我哋就用 O-ring 上。上好晒，裝返螺絲之後就 OK 㗎啦。最後一步就係上 keycap 咧就同樣都係準備咗3套啦。不過其實有2套都係一樣嘅，咁都係白色嘅，一套都係藍色嘅，同埋有日文字啦。咁不過唔知道日文靚啲，又或者英文靚啲，咁就睇下到時揀邊一個啦。
後就係咁樣啦，完成了。咁我哋就有3隻嘅 Unicorn， 再加3隻嘅 Ocelot。咁成個嘅過程咧，其實係非常之開心，同埋做咗出嚟之後係好有成功感，因為話晒都真係懷胎10月咁樣生咗佢哋出嚟。咁同埋都係特別鳴謝 Xanga 嘅2Ling咧，係從旁協咗我哋好多。咁以下就係我哋成年嘅製作過程嘅記錄。如果大家有興趣啦，又或者對呢個製作過程都係好好奇嘅話咧，就可以繼續睇落去啦。Hi，今日嘅日期呢，就係2021年嘅8月15號。如果呢條片成功播出，咁今日就會係 Unicorn Keyboard Commission Project 嘅第一日。咁我哋今日嘅任務呢，就諗住聯絡 Unicorn 嘅作者先，因為唔知道佢會唔會接呢一個嘅 project，因為我哋都唔清楚佢係長時間都會接啊，咁定係可能有時會唔接呢一啲嘅 project。咁所以今日就諗住問一問佢先。咁如果佢 OK 接嘅話，我哋都會討論一下之後有啲咩工作係我哋要負責嘅。咁而家就聯絡佢啦。send 咗俾 Xanga 之後，好彩咁過咗1-2日咧，就已經收到回覆，開始同 Xanga 嘅作者2Ling去討論啦。咁其實我哋喺嗰陣咧就已經有個大概嘅 plan， 亦都有問身邊嘅朋友會唔會想一齊參加，即係齊團購咁。咁所以好快咧就已經開始討論想做嘅 keyboard 嘅顏色啊、圖案等等。顏色方面咧，我哋就揾咗 Pantone 嘅一啲曲啦，咁我哋就決定咗2隻嘅顏色，灰藍色同埋灰紫色。另一個比較大嘅改動咧就係 Ray 上面嘅圖案，因為 Unicorn 本身嘅圖案咧就係咁樣嘅，咁而大部分做 commission project 嘅人都會去改一改呢個圖案噶啦。咁有啲咧就會 base on 佢本身嘅 idea 啦，然後改少少嘢。咁但係有啲人咧都會中意重新再設計過嘅。我哋覺得 base on Unicorn 本身嘅圖案再改少少嘢就會比較特別之餘啦，又可以 keep 翻本身 Unicorn 嘅特色。咁所以咧我哋就加咗雲啦，同埋加咗啲角角俾佢，咁就做到好似麒麟而唔係獨角獸咁樣啦。咁而呢一個 design 初步嘅 idea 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個朋友諗出嚟嘅，然之後就再出去俾 designer 畫領佢。成個嘅過程咧，其實都要 keep 住同2Ling討論嘅，因為要睇一睇個圖案會唔會太複雜啦，即係喺廠嗰邊會唔會做唔到，傾下材質啦，然後顏色等等。咁最後咧就係大家睇到嘅呢一個組合啦。完成晒呢一啲嘢之後咧，就會將所有嘅資料 send 俾Xanga 嗰邊，包括你嘅 design 嘅圖啦，跟住 keyboard 嘅材質，然後你 product 大概想做幾多等等。咁 Xanga 嗰邊咧就會有個大概嘅報價出嚟。咁如果你 confirm 咗呢個報價咧，大概喺可能2-3個星期、1個月嘅時間咧，就會有個 render 圖睇啦。咁即係大概睇到實物出嚟嘅樣。見到圖嗰陣咧，我哋已經覺得非常之開心啦，因為係喺我心目中嘅樣啦，同埋覺得好靚。另外我哋嘅團友反應都係好好，咁之後放出公海咧，大家都覺得幾靚嘅，咁所以就開始製作啦。今日就係12月22號，今日就係俾錢嘅大日子啦。咁2Ling咧就 send 咗條 link 啦，就係我哋即係今次嘅一啲相，可以俾大家睇一睇。藍色啦，同埋我哋有紫色嘅。咁買都係同平時買嘢一樣啦，就揀翻自己需要，即係想買啲咩你就撳翻啲咩。咁因為之前咧，我哋嗰啲 friend 應該係大家都填咗 Google Form 嘅，咁我哋都整咗個 Excel 表，大家唔記得嘅話都可以對住，跟住就打翻咯。我而家就要揀我自己想買啲咩啦。睇完 render 覺得冇問題咧，就會收錢啦，同埋開始進入製作嘅過程。咁我哋呢一個嘅 project 其實喺 commission 入邊咧，算係比較中型嘅團，數量就大概50幾隻嘅 board 啦。咁主要都係一啲認識嘅人一齊買。雖然有其實之後有好多人都有問我可唔可以一齊買嘅，咁不過因為呢個係私人嘅 project，咁所以我都冇喺一啲公海啊或者 Discord group 嗰度問，咁基本上就俾完錢就冇乜嘢做噶啦，就等下 Xanga 嗰邊嘅消息。Hello， 今日係2022年嘅2月24號，咁就 update 下 Unicorn 嘅製作進度。佢而家應該係如火如荼咁製作中啦。當佢做完嗰陣咧，我哋就會分成2批。咁第一批咧就係 for 香港嘅買家啦，因為我哋有好大部分嘅人其實都係香港嘅買家嘅。咁呢一批嘅人咧，我哋就會將所有嘅 Unicorn 啦，就一次過運落嚟香港先，因為咁樣運費會平啲啦。咁而另外咧，我哋都會有啲係世界各地唔同嘅買家
家咧，咁就少部分嘅，咁嗰啲咧就會由2Link即係 Senga 嗰邊咧直接去發貨俾佢哋嘅。咁另外我哋都而家有構思緊會唔會出一啲相應嘅周邊啦，設計一下，咁就可能俾大家去再加購，又或者即係整嚟俾我哋自己用咁樣咯。大概就係咁啦。因為 keyboard 我哋負責嘅嘢咧已經告一段落啦，咁所以咧就諗咗一啲嘅配件，就係啱啱大家睇到嘅 Marco Pad 啦，同埋特別版嘅 keycap。咁因為Oslo 咧都係 Senga 嘅，咁所以就同佢講翻就 OK 啦。咁而keycap 咧我哋就揾咗一個外國嘅網友做，咁最後嘅成品就係大家睇到嘅樣啦。可能有啲人會問，咦，咁黑色係點嚟嘅咧？咁其實黑色咧就只係得一隻嘅啫，就係一隻留俾自己嘅特別版啦。咁所以就唔喺成個 group buy 嘅過程入邊啦。最後我都收集咗一啲嘅常見問題，同埋有一啲我自己嘅 tips， 咁就可以分享俾大家。第一個大家最常問嘅問題咧就係價錢啦。咁其實每一個 commission project 嘅價錢都唔同，因為要睇下你做嘅數量有幾多啦，跟住你 keyboard 嘅材質係點啦，或者你嘅設計咧都會影響嘅。例如你做嘅 keyboard 數量比較多，咁你除翻開就會平啲。咁又或者你成隻嘅 keyboard 唔係做鋁嘅，係做不鏽鋼嘅話咧，又會再貴啲等等。不過我自己覺得咧 Senga commission project 其實係幾抵嘅，因為以普通 Unicorn 嘅二手市場流動價錢嚟講咧，就大概可能係美金1400蚊去到1500蚊左右啦。咁但係如果你自己做一個 project 咧，我哋呢一個啦就係平好多嘅，咁再加上好多嘢都可以自己決定啦。咁所以喺我心目中咧係覺得幾抵嘅。第二，如果我真係好有興趣想做 commission project， 點樣先至可以加大機會令到 Senga 可能接受你嘅申請呢？第一，最好有一個完整啲嘅 plan 啦，即係可以睇到你成個 project 嘅可行性，又或者會唔會好有趣。咁如果你嘅 idea 可能冇做過嘅，咁基本上咧就會好少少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喺申請之前就可以自己已經組咗一團嘅，因為基本上咧佢係唔接受一人嘅申請嘅，咁所以你自己組咗一個團體啦，然後再揾一個代表申請咧就會比較好。其實都唔使太多嘅啫，即係唔使話我要揾50個人、100個人，你可能10幾個咧就已經 OK 㗎啦。同埋，我覺得喺做 commission project 之前咧，可以提多少少其他人做過嘅 project 嘅 design 大概係點啦。咁甚至你可以問下2Link嘅意見，可以交流下嘅。咁你喺成個嘅 plan 咧都會更加完整啦，同埋你可能突然之間就會有個好有趣嘅 idea 出嚟㗎啦。最後我就有個 tips， 就建議只係揾啲信任嘅朋友一齊去組團做一個 commission 嘅 project， 人數就唔好太多，因為如果你係做 host 嘅話咧，你要負責結合咁多個人嘅意見，你要負責計數啊，然後你又要你發貨啊等等之類嘅嘢，咁就基本上好似你要去旅行負責諗行程一樣。咁如果你太多人嘅話咧，你呢個角色就好容易吃力不討好噶啦。咁另外我覺得買 commission project 嘅人咧，可能都係真係中意呢個品牌啊，真 fans， 咁所以作為一個 host 都唔想即係你可能辛辛苦苦做晒出嚟之後，原來啲人係會轉頭拎出去炒賣，即係為咗賺錢，所以先一齊去賣嘅。同埋我覺得2Link應該唔希望呢啲事會發生啦，咁所以好好嚴選呢個團友咧就好重要啦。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基本上呢一個係自肥嘅計劃啦，咁所以都係好開心嘅，終於我哋嘅 BB 出世啦。咁如果大家都有玩開 keyboard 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邊交流下啦，有啲咩問題都可以喺下邊度留言。中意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再睇睇我唔同嘅社交平台，我哋會再見，拜拜。